咁嘅呢？係啊，哇，好掂啊！好啊，唔同啊，哇，呢個湯經有冇喎隻雞啊？真係食起啊幾好汁水喎，呢忽啊又唔係好覺喎。今日呢間店咧有一個粉絲啊強烈推薦，佢話呢間店就係啲夫妻小店嚟嘅，佢自己嘈自己養啲嘢，跟住現湯現整嘅。佢話一間嘢咧得6個菜，得3、4張台嘅啫。有啦，食燒雞、五葉神、南海鹹水鴨，好少人知嘅呢啲咁嘅小店咧，都係啲村籠入邊嘅喎，真係餐飲太難做啲店越嚟越少，越嚟越難揾，特別好食啲嘅店。係，hello，有樣大名都真人啦。咁過嚟試下有咩好嘢啊嘛？呢個咧係我哋嘅鐵粉，點稱呼啊？叫黃生，哦，我都姓黃，你姓黃㗎？係啊，我大肚黃。哦，我都係喎。喂，咁咪啱500年前一㗎。呢啲嘢就全部要打掉新鮮。好多啲老細，因為我哋自己做理財咁，我都帶啲客戶過嚟嗰度可以附近。有幾圍菜呢度？有幾圍菜？一個人睇晒。3張。做唔到咁多啊！佢話做到多個出品唔好，費事冇必要搞㗎。有時都話做唔知都嗌啲人冇嚟，中意做客唔中意唔做咁，專業收租都夠啦。你包租公體驗生活。公鴨唔得㗎啦，啲鴨又係爭湯㗎嘛？係你俾電話啲湯㗎，呢啲新鮮嘅鹹水鴨，新鮮五葉神。哇！呢啲絲火焗喎，屬於嚇。我呢啲差唔多師傅正喎。呢個係燒雞，新鮮燒雞，湯然後佢用啲佢自己嘅醬，嗰啲係秘製醬，如果20分鐘有得食嘅。 6個菜喎，喺度都係。基本係咁多，咁啊仲有蒸下田雞啊，煲下水魚啊，嗱，琴晚佢哋食煲隻水魚好靚，用品質嚟取勝嘅。哦我哋做生意。我見到係師傅焗自己玩咁上下啫喎。唔係，我有10幾張台，不過啲人出面熱得滯唔坐啫，佢唔坐乜我冇計啊，啲人做咁多張，係啊，做到咁多，搬咗過嚟半年，哦我哋做咗7、8年，即係如果餐飲咧做咗20年有多㗎啦。哦，以前都做餐飲嘅。 2000年我開始做餐飲㗎啦，哇！但係一直都係以品質為主，而家做下整翻當嚟玩下咁上下啫喎。都係有追求啊，都係要食嘅。中意美食有追求。健康最主要係咁樣。哦。要健康啊，自己出品肯定要知根知底啊，係咪？越嚟越追求健康啊。簡單啊。五葉神煲鹹水鴨，海南鹹水鴨，清熱化痰止咳。鹹水鴨係一種品種嚟嘅。係鴨嘅品種。有鴨香味喎，隻鴨夠日子喎。一睇就知㗎，白色嘅鴨就唔夠日子，湯出嚟你好牛肉咁色又靚，或者老鴨。呢隻鴨種咧係海南嗰邊啲鴨種，佢啲肉咧就粗鞋啲，但係佢甜，甘甘涼涼，好清甜，爭少少鹽。嗱，夠鹽啊！甜好多㗎，但係呢啲煲鴨湯咧一定要夠鹽，你先調到味出嚟㗎。好多人唔識嘅朋友啦，如果而家咁飲啲湯咧，覺得唔夠味，即係覺得唔甜唔鮮。咁係咪煲好先至要俾埋鹽咯，定係再北上先俾鹽咧？如果講到真係扯到啲味咧，一定係落鹽個煲度，煲又唔使嘅，落鹽浸佢一陣，佢都夠出味嘅。因為有時有啲人中意淡，有啲人中意味重，唔一樣啊，所以個老細就咁樣。講真啦，我覺得食嘢咧，老細應該有責任啊，調到啱味。如果你調得唔啱味，即係有啲人話淡啊，其實要根據老細嘅味嚟調。仲有冇喎隻雞咯？熱啊，夠熱。但係老細呢個手法咧，爭啲香味，應該係即上味即燒嘅。即燒係啊。哇！老細落好重香料啊！佢用自己嘅香料。睇隻雞咧燒得有一部分嘅皮都幾脆，一食起又幾好汁水喎。呢忽啊又唔係好覺喎，個味道又可以，但係佢咧個皮就爭啲，香味爭啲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用煤氣燒，唔係用炭爐燒。用炭爐燒仲香，但係用炭爐有個缺點就係控火好講究。佢用煤氣燒，我見佢有個電子控火，佢控溫啊，好控溫啲。可能個味道上可以有個提高啦。佢個爐同埋用嘅燃料，跟住再加佢皮水，
我真係好俾限制咯。好多限制啊！起碼佢隻雞係自己嘈、自己養住嚟燒嘅，又新鮮，所以佢口感唔錯。我食啲大髀位幾好食㗎。我試嚿胸肉位試下先。啊！你雞胸肉睇樣係唔差，係啊，佢似唔會粉，最憎係粉嗰啲啊！唔會。嗱，呢啲一撕開就知㗎啦。睇下啦，新鮮即湯即整嘅燒雞，佢又有質感，佢勝在新鮮。你話佢嗰個味道話整得好好，唔算新鮮。蒸養殖鴿乸啊，餵啲黃粉蟲嘅，大魚頭玩魚尾啦，塘虱中間啊鴿乸髀就呢嚿啦，呢嚿鴿乸髀夠肉啊！試下先。哇！啲口感都唔錯喎喂。佢同碗蒸有乜好啊？佢受熱快啊嘛，而且老細嗱斬呢啲 size 啱啱好啊，見肉啊。不過對於我嚟講，蒸得熟啲，蒸鞋咗。正常呢啲係蒸幾多分鐘？一般我哋蒸一嚿3分半鐘。水滾猛火之後就係啊，3分半到4分鐘。薑絲、紅棗咁蒸啫嘛，真味啊比較。但係佢都有甜味喎，就係老細呢度啲嘢就係講到真味啦，好簡單。真材實料。嗯。係咁就咁。新鮮啊嘛！而家啲嘢湯仲甜啊，你落夠鹽啊，煲咗咁耐啊，嗰啲鮮味先出嚟嘅。飲湯啊，落味啊，即係前後順序啊，都有啲講究。雖然係小細節，但係就取決到嘢湯好唔好飲。我追求味道嘅，所以我一定係中意咁樣落夠味去飲嗰啖湯，哇！帶到你用味覺嘅衝擊。如果有啲朋友話，追求健康咩淡鹽啊，清湯寡水冇利民味嘅，我覺得嘥咗啲嘢。哇！甜好多，陳總真係你試下。頭先第一啖食鴨咧就都唔錯，但係個嘢湯未俾到驚喜，而家有驚喜啦。嗱，你而家試下，唔係吹水，真係唔係誇張。想咁嘅你哋？係啊，落夠鹽之後同頭先飲爭幾遠啊！係啊，爭起碼爭2個檔次啊！唔同啊！咁啲人嗰啲就係咪你中市場有得賣嘅？唔多，但係好少咁樣煲湯。係啊，呢手嘢咧，先將隻鴨煲佢1個鐘到個半鐘，然後咧再落5葉神煲30分鐘得。凡係呢啲青葉類嘅嘢，唔可以即係煲超過個半鐘，因為綠色嘢煲得太耐會有飄。我覺得比雞湯好飲好多，鴨湯。梗係唔同啊，大佬！鴨湯一向都中意甜啊嘛。如果攞到咁嘅味嘅雞，要起碼2到3年雞先有咁甜味。但係鴨咧，6個月鴨俾到你。老細咧都食嘢嘅，佢係攞清遠嘅大青或者係海南嗰邊啲海鴨。係都水多啊嘛，經常要有水流先得嘅啫嘛。係啊，旱地鴨啊酥㗎嘛。係啊，咁嘅啫嘛。啱啱上咗嘢湯，不過不失食材新鮮，鴨唔錯。但係咧，再放多啲鹽咧，驚豔，真係驚豔咯！所以好多人嚟到呢啲地方咧，就咁點就咁食。普通人嚟講，估計呢煲嘢都係咁上下啫。但係你落多啲鹽，將啲味提咗出嚟，就唔一樣啊！真係有啲巧妙嘢啊，啲小細節。係啊，即係你哋食啲，我可能知道我都仲有個空間，佢點樣調整啊？係啊，一啖咁嘅時候都可以嘅啦，你撐到起碼都飲到舒服。係啊，但係而家唔同啦嘛。係啊，即係起碼咁樣調完之後，雖然有個咁嘅真係，就係叉燒燒真係有時啲嘢就係啲甜嘢喺度。就係爭好遠啦已經。唉，抵佢啦，348蚊，價錢嚟講適中啦，咁78蚊隻燒雞，168蚊隻鴨，一斤擒佢1斤田雞。頭先睇過佢啲價目啊，應該嗰條無骨鯽魚都係唔錯嘅，同埋呢隻豉油雞擺喺度咧，淨係做啲6個菜啊！我覺得啲下邊呢3個菜咧，呢隻手指嘅可以俾到嚇。呢2個未試過嚇，呢個咧你嘅鐵粉都話掂嘅，佢話一個小朋友食得一條鯽魚，多謝晒啦，多謝晒黃總，唉咁客氣啊，你客氣啊真係，今餐咧又好感謝我哋個鐵粉阿黃總請客啦，真係嗰度喺邊咧食到個鴨咧有啲驚喜啊，哇嗰個5葉神鴨湯真係鮮嘅，但係咧燒雞啊一般啲，拜拜。一定要過嚟呢邊咧試下嗰個鯽魚同埋嗰個豉油雞都唔錯。阿黃總都話咧，即係佢嘅小朋友過到嚟咧，一個小朋友食啦一條鯽魚嘅，但係喺度缺點係咩咧？海少，有3-4張台，所以邊個想揾呢度嘅揾我啦嚇。